咩啊？發咩？冇嘢，好畫畫，好畫畫，發呢條視頻。咩視頻？發呢個咪發咯。爹哋話你個耳環。我覺得喺變成職業拍攝之前，會更加想拍啲比較特別嘅、比較唯美嘅嘢。但係依家反而就更加想拍一啲身邊嘅真實嘅，因為我覺得好似拍低咗嘅嘢會記得更加清楚。Rolling. Quiet on the set. Camera rolling. Scene 2 alpha, take 6 marker. And action. Done. Yeah, fish will cook quick. 我都會諗我係一開始幾時開始拍嘅，咁就好似有啲成副業都唔副業嘅，一半業餘。職業。咁你而家條件又好咗，呢個愛好可以講係你係有啲啫，似爹哋啦。有啲都似我啫。咁你仲好啦，你把愛好成咗職業喎，係咪啊？你做做自己中意做嘅嘢。係做自己中意，即係你到你呢一代就有呢個條件咯。哎呀，哎呦！爹哋係幾時中意開始攝影嘅咧？爹哋一開頭諗住去溝女嘅咯。我覺得呢個興趣其實咧，我從細係中意畫公仔，嗰陣時畫啲打仗啊，畫啲咩？嗰陣時成日上課唔聽課，就喺度畫，俾老師罰嘅。即係對畫像係好有興趣咯。咁但係又冇機會去喺呢方面再進步。後來見到有影相，咁影相係更加容易得到個畫像，即係幾有意思、幾好玩。咁好細個喺西關，姑媽有2個同學有相機㗎，咁都借俾我哋喺18寶蘭嗰個舊屋度影咗一啲相，所以我就好想有自己相機啦，有一日自己影相啦。到咗中學畢業嘅時候咧，我有同學咧就開咗個曬相檔，就唔知咧佢又能夠去邊度揾咗2部舊嘅相機，咁佢咧借相機俾我影，我影完之後咧，咁曬相咧我就幫襯佢，咁佢就好高興，所以從嗰個開始就真正玩上咗攝影啦。後來你出世嗰陣時咧，當時仲未諗到要玩錄攝像嘅，係咩錄像啊，就啱我有個同學，佢又係借咗部索尼嗰部樂聲嘅，咁啊我見佢有，我叫佢嚟我哋屋企就幫你影咗第一輯，就係佢影嘅。你睇翻以前嗰啲錄像嘅時候，你描述一下咩感覺？嗱，準備好啦。即係好興奮嘅，你睇翻細路仔，哎呀咁啊大個啦，即係嗰陣時咁細個，就覺得時間好快，真係眨下就30幾年過去啦。呢個就係我嘅助手。生日快樂！今年係幾多年啊2001年？8 8月22號。睇下到媽咪邊度，大家都除鞋。11歲嘞噃。喂，行過啲電視機呢邊。
過啲年紀邊，加油！即係個時光已經穿越翻過嚟，我哋又都老啦，即係已經走過咁多個路啦，已經係。而家只有憂心咯。而家睇翻真係嘅，唉弊啦！你睇爹哋28歲就可以生你啦，係咪？所以你而家咁大爹哋仲可以。係啊，唔好呢個視頻唔好扯呢個生育問題，呢個唔係影片嘅呢個係感探慨，唔討。係感慨嘅一部分咯，即係感慨時間飛快。影咗佢之後，我諗啦，係借咗佢2次嘅支槍，後來我哋去咗屋企，又將佢借出嚟再影。係啊係。咁後來我諗到啦，不如我自己買一支槍，我不但可以幫你拍，而且我可以攞佢嚟去賺啲外快。賺錢啊！炒下更，幫人拍錄像賺錢。炒下更啦，即係一直拍到2000，最後一次拍好似2004年啊。係咩？係啊，我即係總共04年仲有拍咩？總共拍咗大概14年時間。咁嗰陣時冇諗過轉成職業做拍嘢咩？攝像攝影。咁爹哋有份職業㗎嘛？我自己份工亦唔算差。佢自己係財務科長，加上後尾媽咪又有生意啦，媽咪又揾到啦，咁就算啦。OK。我點樣翻版㗎？唔使啦嘛。可能我呢一代先會將愛好當成職業，當成一件咁重要嘅事。150 OK。你行過嚟。即係喺以前可能根本就冇呢個諗法，或者就係話根本你哋都冇呢個觀念話要去諗你愛好係咩嘢，更唔好話將愛好變成係職業啦。所以我覺得係好似係呢一代先可以問出呢個問題。睇翻以前嘅自己有咩感覺？老咗啦，特別今年，哎呀，真係感覺好大。即係點解我個以前咁靚嘅？啊！你嘅俾面我先影啊！天，我喺邊啊？咁肉酸，暗瘡又多。唔好望我。嗰陣時真係冇時間嚟睇自己個樣㗎，即係冇時間話去乜嘢。係，你嗰日成日照鏡嘅。我有照鏡。不過咧，當時你日日照鏡，一日照好多次都唔就覺啊。多嘅。係啊係啊。總係覺得自己可能未夠靚啫。轉個身係。你隻手啊！你隻手放鬆得啦，放鬆隻手，唔係啊就放低得，放低。我成日發夢到青龍坊嘅，係咩？青龍坊嗰個騎樓種嗰啲花，而且嗰個台個綠色冰箱。夢會夢到，但係醒嘅時候你又記唔起佢具體個樣係點樣嘅，跟住個記憶就越嚟越模糊，越嚟越模糊，我就覺得好辛苦，所以我就好想睇翻嗰個錄像，所以我先問你哋。
即係我淨係記得嗰種感覺，好似有啲蕩失路咁。但係你一睇翻個錄像，就覺得有個路標就動咗喺嗰度，咁揾翻到嗰個記憶，就覺得氣都順翻。我哋而家睇翻相，肯定係同過去產生連接，但係其實你影低依家係送一個禮物俾未來嘅自己。你影相嗰瞬間，其實已經係同未來產生咗連接。我未唱歌喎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唱埋啦。 Happy birthday to 周俊廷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嗌你啲分數。咁你媽咪總結到一樣嘢咧，我哋即係過分把注意力關注喺啲細路仔身上，影嘅時候多數都係影張挺嘅，我哋大人就得隻腳嘅。你第日有咗 BB， 一定要把個近鏡、遠鏡全部拉齊先得。你過得30年後、40年後，你唔關注嘅自己，真係。你覺得點解人會想睇翻以前嘅嘢？點解會睇翻？有種本能，真係好難講為什麼嘅。特別年紀越大嘅時候，越會想即係追憶翻以前嘅嘢。嗰個買嗰個加大咗。我而家覺得幾好安逸啦，嗬。咁我咧就會回憶起自己嘅歷程，我經歷咗乜嘢，我先有今日咁樣咧。當年亦都冇諗到而家咁樣。係咯，唔諗啊！咁你點解會諗起咁樣？即係冇得講點解咁樣嘢。你到咗嗰個階段，你自然就好多時會纏繞喺你嘅心頭嘅，有啲嘢就會。一影到食㗎啦，到我哋慢咁食啦。周永應該做攝影嘅。嚟筆啊嚟攞去筆啊！我周永應該做攝影。講乜嘢？哎呀，你唔好筆呢個，知唔知啊？細路仔唔得啦。你上邊其中一個嘅就係好重要嘅就係記錄，有咗記錄就有咗回憶。講得通俗啲，好多係一種懷舊嘅思緒啦，佢就係一種佢啦，佢就係一種。其實傾下傾下就覺得影相同埋回憶懷舊兩件事本質好相似，即係你回憶其實就係通過即係諗翻起以前自己行過呢啲路啦，嚟勾勒出一個自己嘅輪廓，咁你就知道自己係邊個，喺邊度嚟嘅。咁影相其實又係你用光捕捉咗自己嘅影像，然之後係用一個物質嘅方式顯影出嚟。咁你睇到相嗰瞬間，你係確立咗自己喺呢個世界上面係存在嘅。通過睇相嚟去回憶呢個行為，就係非常之自洽而充滿咗人情味。可能就係因為咁樣攝影先會咁有趣咯，對我哋嚟講。